排世界水腫個皮膚就好靚。霜㗎，所以你個黑色，你用咩色啊？橙色啊？黑色會出啲嘅。我哋係咩？黑色嘅真係呢個唔係啤呢啲橙色咩？但呢個唔係我哋呢個唔介。Chris 出嚟影咗相先啦。陣間走散曬嚟。冇理佢啦，我哋影下咁。佢話唔好啊，好迷啊！有冇石屋啲？即係呢個我哋要快速，係咯，即係我哋傾，即係我哋傾緊佢啦，佢哋係要開始翻嚟係咯，走呢個去邊啊？我哋由呢度開始係咪？唔係睇定唔係順住流㗎？喂，阿時先件衫啱唔啱啊？嚇？時先件衫啱唔啱啊？啱啊，fit 晒。會唔會同阿輝哥？我諗住，你諗住陣間跑咩披繩咧？諗住陣間咩跑俾起成行喎，行都有飛繩仔，四分係嘛？我幫你安排咗條全跑路線啊，唔使啊唔使搭車㗎嗰啲啊。知㗎嘛，我聽下 Chris 嘅。腳面啊！腳面呢個點啊？係咯，放唔到。腳面係要用啲上面有骨頭叉。開始啊！哇！人哋跑得幾快啊你！哇！哇！哇！跑住去喎！哎呀！哇！跑我哋幾輕鬆我哋，跑我哋幾輕鬆我哋。咦，你錄緊啊？扮喐下先，失地啊！喂，扮下跑啊！對。呢個好似有第二個係啊，不配？唔係呢個，應該入隔離嗰個。呢個電筒，手電筒手電筒，毛巾要一定要。嗯咁你攞晒㗎啦喎，唔緊要嘅，屋企冇事都可以。嗯，仲有冇啊？覺得重要咧？手嘢食咯，係咯，冇錯。仲有冇啊？哨子呢個。嗯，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嗯。咁啊，藥物咧同眼鏡咧，其實咧係有需要先放落去嘅。咁啊，唔一定個個藥包都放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你如果有需要就可以放。咁啊，想問下啦，毛巾我嚟做乜嘢咧？火警啊嘛，火警復甦啊要。心肺復甦啊！十兩先，係啊。邊個啊？呢個九龍城係呢個九龍城廣場。九龍城廣場。6、7、8、9、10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啦，我哋扮出去兩次啦，應該出呢個冇打錯啦。我初頭仲以為佢哋三隊，我哋三隊一隊。呢度橋底。都幾正喎！呢個單車公園。係咯。帶小朋友得唔得？有啲混亂啊喂。等我嚟啦，啲學生妹。唔使嘅。哦，中途應該喺度啊。
即係所怡花園。係啊，即係四喜街呢個位。跟住過對面。即係嘉諾撒小學。係。Sorry， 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灣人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講聲就係大派。今日你哋做呢樣嘢咧，第一就係跟翻呢個沙巴，第二就係嗰啲村咧係做翻一個跟翻一個。我哋分頭做。你隨你哋可以4個做都得分頭。呢個咩意思啊？紅色嗰跟翻呢個色仔係啦，呢個先係啦，紅色係啦，紅色就好多。咁你哋跟畫牌。仔嘅，差唔多，可以，跟翻呢個係。好冧喎！加油！係3層咩？可以橫啲，其實係。跟翻一個係。一個。加油！地都得嘅。OK 啊 OK，耶！好，你沙包添。好，小弟哋好少大啲。做好準備俾你啊！我已經專業傷，即刻畫翻一刀先。專業傷者嚟。畫翻一刀先。而家做緊任務啊！阿輝哥係傷者啊！呢個急救員。我呢度傷咗。唔係呢度。幫剪佢度。呢度。剪等佢先。OK。我哋做個最簡單嘅全包集法都得嘅，有下二張，係啦，下呢邊先，係啦，轉佢2個圈。冷靜啲，然後慢慢向上發展就得啦，係啦。使唔使有人喺隔離安慰下傷者啊？唔係你㗎，逐啲嚟，咁樣去，落翻嚟。唔係，一路轉上去。不如依個係8字包紮法都正確嘅，係啦。不如傷者自己包傷者。OK 嘅，8字包紮法呢個，有學過少少啦。呢個係考試嘅標準嚟嘅 ，OK 嘅。喂，傷者 say 個 hi 啊 ！Hi。初頭又話唔跑嘅，即係不斷跑啊而家。知道點用未？點做未？大概咁啊，做完睇下。做唔緊要，我加住你做㗎啦會。好，有人問咗啊，咁首先做乜嘢？check 有冇反應先？check 有冇反應先？點 check？check 佢有反應嘅喎，check 佢有反應。咁嚟我哋叫下佢啦，拍下佢膊頭啦，叫下佢。冇反應，冇反應要做乜嘢？報警啦！係報警，報警，係咪要攞？AED，係啦，AED。好啦，你個4個人喎，揾個報警啦，攞 AED 啦。我報緊警啦，我報緊警啦。你攞嚟呢度，咁得㗎啦，一陣交俾你。好，你揾咗 AED 啦，剩翻3個做乜嘢啊？確定下佢有冇呼吸脈搏。撳我先。確定咗有呼吸脈搏先。係，有脈搏。試定足，試定足。係有嘅。喺我個耳度啦，我放個耳仔嗰度聽下有冇呼吸聲啦，有冇風吹落你塊面啦，呼口未起搏啦，乜都冇嘅話，你就要做 CPR。好啦，揾 AED 我揾到啦 ，AED 揾到啦，拎翻嚟啦，跟住猜小朋友繼續猜啦，係救緊佢啊嘛。好，到機第一件事做咩先？機到咗要啦，好啦，調好咗之後，好啦。
跟住離開就會自動檢測，進行心理分析，請佢照傷者。你幫手做乜嘢？行開。嗰部機分析有兩個可能性，一個係要需要電機，一個唔使電機。當唔使電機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唔需要電機，請繼續做 CPR，你做 CPR 啦。但係今次你係冇要電機㗎嘛？分析完之後需要電機，馬上電。而家充電，請個做傷者，你要繼續做咩啊？嗱，開機啊！跟住充電，充咗之後就。Kia。跟住咗之後，你就要電機咯喎。好啦，電機之前要做乜嘢？大家唔好掂我。係確定冇人掂㗎。哇！好嘢。電咗啦，跟住做乜嘢？睇佢有冇反應。我哋終於完咗啦，而家大家睇下，酸落去咯，7000幾架嘅3190，咦個個都3190，你3140，因為答錯咗2條問題。完結，玩完，完。你有4個 friend 都報啦。頭先你好似喎，叫咗你10幾20次唔認。係咩？係啊，我睇緊台叫洪金寶咪認咯。